你哋平時習唔習慣做年度 review 嘅咧？今年你哋有啲咩做得好，又有啲咩做得唔好呢？我今年咧就其實做咗一個好大膽嘅決定啦，就係攞辭咗嘛。而家咧就創業期間，其實係呢個好大嘅決定，我都幾 proud of 自己做到呢一件事嘅，係踏出咗，一路都想踏出結果部。有啲咩做得唔好嘅話咧，我就覺得係我自己點樣去 handle 我嘅 anxiety 焦慮。有一段好長嘅時間我都失眠啦，講緊唔知道下一步係點做啦。最近我咪發起咗我嘅日更嘅，而大大咁幫助到我好焦慮嘅問題。反而咧每日都有好明確嘅 action plan，知道一個月嘅目標係乜嘢嘅時候，自自然然我嘅焦慮就消散咗啦。咁今年學到最大嘅得着就將你嘅目標唔好 set 得太遠，之前我係 set 得太遠，就可以望住自己嘅目標嘅時候就太過辛苦，太大嘅心理壓力。但係當我依家只係望住我呢30日就係要做呢日更嘅時候，目標好清晰，每日朝早一起身就係諗呢樣嘢，邊一個時間去攝到去做呢樣嘢嘅時候，咁就容易好多。嚟緊呢一年，你又有啲咩細嘅目標呢？留言話俾我聽。